大家都會其實即係而家已經四月啦，已經就係5月啦，係啦。咁其實以往我喺呢個年份，起碼都會出1首歌或者2首歌嘅，係咁但係到呢一個時間段都未收到任何新歌嘅消息，即係大家都未收到我任何關於我出歌嘅消息嘅時候，其實都唔想令大家去抱住一個即係疑慮嘅心情，或者話仲喺度期待緊我幾時會出歌嘅呢一個心態去有即係 keep 住問我都好想今日統一喺呢度同大家講，係即係我今年係唔會出歌嘅。我今年係會暫停所有出歌嘅計劃，係呢個係我大概幾時嘅諗法咧？好似係差唔多兩個月前嘅諗法，係啊，應該話由上年 concert 自己嘅 concert 完咗之後，過咗1-2個月，要製作新歌嘅時候，我仲記得嗰個時候係去錄 MIRROR 嘅團歌嘅車程入邊，嗰個時候差唔多已經係2月尾3月嘅時候，公司都問我話你幾時出歌？我喺嗰個 moment 我就覺得好似例行公事咁樣去諗呢一個問題。係要出歌咯，出咩咧？我喺個車程度我係諗唔到我要出啲咩，我亦都冇去諗過我要出啲咩，因為其實以往我好多嘅諗法，即係我都知道好多人大家都會其實即係而家已經四月啦，已經就係5月啦，係啦。咁其實以往我喺呢個年份，起碼都會出1首歌或者2首歌嘅，咁但係到呢一個時間段都未收到任何新歌嘅消息，即係大家都未收到我任何關於我出歌嘅消息嘅時候，其實都唔想令大家去抱住一個即係疑慮嘅心情，或者話仲喺度期待緊我幾時會出歌嘅呢一個心態去有即係 keep 住問我都好想今日統一喺呢度同大家講，係即係我今年係唔會出歌嘅。我今年係會暫停所有出歌嘅計劃，係呢個係我